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開箱呢個 Modular 咧嘅1:64頭文字 D 嘅場景啦。咁今次就係呢個神之手對呢個高橋啟介 GTR 嘅 R34對呢個 FD3S 啦。咁其實呢個系列咧咁已經出到第8盒㗎啦。咁其實我都好中意呢個角色同埋呢場嘅比賽啦，因為中間咧咁其實就有個 U-turn 嘅場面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頭文字 D 最經典嘅一幕。咁大家有興趣咧咁就可以睇翻啦。咁呢個就喺第4季嘅最後嗰幾集嘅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咧，咁其實咧同動畫嗰啲色咧係唔同㗎啦。動畫咧咁其實咧係偏向淺金色啦，而今次咧咁其實都係跟翻個漫畫咁就係深藍色咁樣啦。咁我擺把間尺喺度咧，俾大家咧咁其實係即係俾大家知道翻嗰個 size 係點啦。咁其實咧我哋睇到個外盒咧其實係非常之精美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啦。後面亦都會有啲觀眾啦，咁但係呢個都係喺黃昏嘅場景啦。如果係夜晚咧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就俾下大家睇下各個面係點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呢個就面啦，呢個就頂個底啦。係啦，亦都可以睇埋個側邊啦。咁其實咧佢都好精美嘅個盒，咁我呢度咧都係值得一讚。咁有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咧亦都可以開個箱嚟俾大家睇下望一望啦。裡面咧就有個呢個透明嘅箱咧就包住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再開埋啦。咁可以俾個近鏡大家，望下啦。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其實同其他嘅同系列咧嘅其他車款咧係一樣嘅。咁佢都有一個即係馬路咁嘅設計啦。咁而咧亦都有個名片啦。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個底係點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睇翻車裏面咧，咁其實都係咧，即係都係咧黑色嘅裏面，係啦。咁又冇話特別嘅塗裝嘅。咁我覺得，但係以1:64嚟講咧，咁呢個亦都係 reasonable 嘅。咁而咧，我哋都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嗰個輪廓啊，同埋嗰個線條咧，亦都係做得係好精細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值得加分啦，真係。咁同我哋可以睇下啲頭燈啦，啲頭燈咧其實佢嗰個部件咧都係透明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值得一讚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咧呢個咁其實咧係有啲唔對稱㗎啦。我唔知係咪我嗰盒先係咁啦。咁大家買嘅時候咧都可以即係留意翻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咧去到後面咧就係嗰個車牌啦。咁車牌咧亦都好似之前咁咧，都係印上頭文字 D 啦。咁個人嚟講咧，其實會比較喜歡咧，就係用翻即係真係動畫裏面咧嗰個數字嘅車牌，咁我係更加正啊！我覺得。咁但係咧有度亦都好值得一讚啦，就係嗰個車啦，其實咧嗰個車頂裏面咧亦都可以即係好明顯咁見到裏面個剎車碟啦。咁呢個咧我亦都係非常之中意，即係裏面有個機械個味道喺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即係俾大家各個嘅角度嚟望一望啦。其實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我覺得1:64，同埋咧以其他嘅車廠嚟講咧，咁亦都係冇出過呢個咁嘅類似咁嘅系列啦。所以其實我一見到咧，已經第一時間即刻買咗，係真係好正，好精彩。咁就再俾大家望下啦。咁中意呢兩個角色嘅朋友咧，咁其實真係好值得去買。係啦，咁最後就俾大家再望一望啦。
咁呢條片咧亦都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咁希望大家可以 like 翻啦。你嘅 like 咧對於我嚟講就係最大嘅動力啦。咁我哋咧下次嗰條片咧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